林林，你行第一，揸住支竹筒落去嚇，依個預備攬喺個頸度先。好啦，可以落去咯喎。好啦，落啦。我哋開始啦。有啲乜嘢翻上嚟話俾我哋聽下。哦，個泥咧就係好難嘅，即係你踩落去咧，你腳成個俾佢包住嘅。嗰啲泥好腍好腍。唔係喎，好似聽到啲聲喎，真係喎，好凍啊！呢度都有石頭。你知唔知其實嗰時浸死人咧，個浮屍就係浮喺你哋依家嗰個位度。睇嗰度，八啲魚，快啲！小心啲！快啲！拉嗰個！邊度？見唔見到仲有啲水泡喺度，仲有啲氣泡？哦，係啊！喂，睇到啊，嗰度，係前面有個鋪嗰邊啦。仲有。喂，可能係喎。呢個鋪就係係咪啊？係啊！我見到啊！係嗱冇晒，又沉咗啦呢鋪，又沉咗啦。可惜啊真係。喂，敢唔敢？依家游出去，游出少少啫。冇啦。嗱，得唔得？三個。如果依家落去咧，可能會引到佢出嚟。你傻嘅咩？你都見到佢咩咯？可能唔係，可能唔係，我睇唔到條魚，我就係睇到啲氣啫。咁得唔得？敢唔敢落去？都有啲嘢上嚟噶嘛？係啊，分分鐘會食人㗎，傻咩？頭先啲泡都唔知係咩嚟嘅，你話係咪嗰個魚出現咗咧？啲好恐怖下，啲泥咧咁腍，三位女主持，林林啊，欣怡，好嚟。